我覺得呢個 moment 啦，去揀啲潛力股，我覺得其實即係長江基建，其實都可以去留意一下。啊，點解其實仍然可以留意呢？一就係都係因應個市況啦，你都係 hold 翻啲基建類嘅一啲股份係比較係穩陣少少先啦。啊，同埋啦，如果你喺呢個通脹嘅情況之下咧，呢啲係做一啲公用類嘅基建咧，咁其實佢哋有一個啊傳統上啦嚇，佢可以做一個根據 inflation 去 adjust 嗰個 price 啊，咁所以呢個個都會係其中一個 inflation hedge 嚟嘅，即係嗰個通脹抗通脹嘅其中一個叫做一個投資嘅選擇啦嚇。你再加上佢本身做嘅地區，你英國又有啦嚇，你歐洲嗰啲地方又有啦嚇，咁其實對於佢嚟講咧，呢啲都係一啲相對上比較通脹壓力高啲嘅地方啦嚇，咁再加上佢本身嘅息率，我都覺得其實相對上其實係吸引啦。你而家都有成5.25嘅息率，其實嗰個防守性嚟講都已經係叫做有一定嘅防守性啦。咁另外其實佢本身亦都傾緊啲一啲收購項目啦嚇，咁雖然暫時見得到嗰啲就唔係話叫做好大嘅項目，但你能夠啊繼續一直咁樣透過啲收購合併咁樣，都可以慢慢支持得到佢有一定嘅溫和增長喺度。所以你 base on 而家即係整體港股嘅市況啊，你要揀嘅話，我相信你要揀翻啲比較穩陣類嘅基建股，會係一啲比較好嘅選擇啦。咁第二即係去一個 inflation hedge， 一個通脹嘅 hedge 嚟講，我相信其實長江基建都係其中一隻可以去受惠到嘅一隻股份啦，再加上佢本身嗰個息率係相對上其實吸引，嗰個防守力亦都要比較高啊。另外你再睇埋佢嗰個股價走勢啦嚇，都見得到資金係明顯都拍翻喺呢一類型係比較係穩穩定定啊，亦都唔係話真係太大波幅啊，亦都唔係話太驚有啲咩係不利政策出嚟嘅影響嘅一個股份嗰度啊。所以如果而家真係要去揀一啲股啊，你真係好想去買啦，即係覺得對啲現金會考慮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啊，長江基建都係仍然係一隻可以考慮作為個 parking 嘅選擇啦。咁啊，中長線嚟睇，我覺得都係可以一隻持有嘅股份嚟嘅。如果再唔係，你想現價買，又不妨你係去睺下去咧，即係大市懟落去。會有機會在40多元啊，44、45呢啲位去睺，其實亦都係可以一個趁低吸納嘅機會嚟嚇。今日就只潛力股，我覺得就可以睺下只長江基建。